啊，可以啊，哦，玉燕係你好。係啊，我而家有啲問題喺屋企，我而家真係有氣都冇掟嬲啊！真係，我老公咧，因為佢阿媽咧，而家就話要我離婚，我都唔知我自己做錯啲乜嘢。我咧明明為咗呢頭家好嘅，我老公而家就非常之唔理解我，所以我覺得我而家呢啖氣真係忍唔落啊！想你哋幫我評下呢個理。哦，即係你阿媽點樣啊？唔係我媽，我奶奶啊，其實係。你奶奶要你離婚。唔係，我老公而家要我離婚，因為奶奶就要同我離婚。哦，你老公因為你個奶奶要同你離婚，係啊，因為你奶奶啲乜嘢？唉，因為奶奶啲你乜嘢？奶奶日嘈夜嘈，如果你同你咁唔識趣嘅同你奶奶日嘈夜嘈，咁佢阿媽係自己阿媽生自己養自己嘅啊，老婆可以吵過一個，佢肯定會同你離婚嘅喎，正常嘅喎，因為你唔識大體冇辦法。其實又唔係話日嘈夜嘈嘅，即係同一屋檐下，肯定有少少嗰啲生活習慣係唔一樣嘅，係咪先？一樣咁，你咪分開住咯，你搬開第二度住咯，你嘈乜嘢咧？我冇同佢嘈啊，而家就係問題係我老公就唔願意話同個奶奶分開住，一定要同我哋一齊住。咁啊，同拍咗洗頭水，多謝你，同一齊住，咁你就睇下你咯。啊，睇下你乜嘢情況，你要同你一齊住嘅，咁你自己就睇下啦。呢個男人係點樣啦？你就唔到佢嘅嚇，你愛佢嘅，你就要愛埋愛你老公，就要愛埋你嘅奶奶。啊，因為你老公夾喺中間好難，手背又係肉，手掌又係肉。啊！佢幫你咁啊，佢幫你。如果佢阿媽係小氣嘅，你幫佢一時，幫佢兩時。如果奶奶唔係咁過分嘅，你改變唔到佢，只能改變一下自己。咁我就好想聽聽你個故事。咁啊，我個故事其實係咁樣嘅。咁我今年咧32歲，咁我同我老公咧兩個就結婚咗8年。個仔咧今年啱啱就上一年級7歲啦，係咪先？咁咧嗰陣時候，我同我老公拍拖咧，佢咧就有同我講過，佢又話佢阿媽咧身體唔好，咁啊以後結婚嗰陣時候咧，可能就幫唔到手噶啦，幫唔到啲咩忙咁樣。咁我嗰陣時，個心諗冇乜所謂啊，幫唔到手咪幫唔到手咯，只要我同我老公日子我同我老公過嘅啫，係咪先？跟住結咗婚冇幾耐咧，跟住我奶奶咧就從鄉下過嚟啦，咁啊就話係照顧我啦，係咪先？咁啊一開始咧，我覺得幾感動嘅喎，覺得個奶奶幾好嘅喎咁樣。但係慢慢相處嘅時間長咗啦，跟住我後尾覺得越嚟越唔係路啦，已經係點先發現即係老人家真係好唔愛乾淨咯，即係屋企嗰啲地咧從來都唔拖嘅。跟住咧，嗰啲凳啊、啲台啊，抹咗好似冇抹咁樣，特別嗰張飯台啊，哇！啲油漬一層厚咁樣，次次食餐飯都要自己再用紙巾去抹過咁樣，而且嗰啲衫咧，成日換咗落嚟，又就係掟喺洗衣機嗰度，放1個星期都唔洗嘅喎。跟住有時候佢可以真係唔洗，就直接喺洗衣機又攞翻去又着咁樣。煮飯嗰陣時候手又唔洗，跟住咧手又唔洗，跟住菜又唔洗乾淨，跟住就咁喺度切，就咁喺度煮啦。仲要有時候我見到嗰啲菜咧，仲要帶住啲泥啊。跟住我又同佢講咗好多次啦，佢又唔聽。佢話：我喺鄉下係咁嘅啦，啲菜有泥先乾淨噶嘛，先證明新鮮噶嘛。我成世人都係咁樣嘅，又冇話有咩病痛係咪先？係你啲城市人先話嬌生慣養咁樣。嗰陣時候我仲要帶住個肚㗎，係咪先？呢啲味頂唔順㗎嘛，成日睇住屋企，哇亂七八糟咁樣，嗰啲跟住又莫名其妙咁扯火㗎。跟住我咪同我老公講啦，嗰陣時候我就話叫佢同我家婆講下，佢就話注意下啲衞生啦咁樣。點知我老公好死唔死就直接同我講，佢又話我媽年紀大㗎啦，咁老人家成世嘅習慣係改唔到㗎啦，咁你咪忍下咯。跟住我心諗，我忍下，我帶住肚嘅喎，咁萬一食親個肚入邊嗰個點算啊？食壞咗咁樣，跟住求人不如求己，咁我自己咁啊，只能我自己去喐手去執啦，係咪先？每日駝住個肚，頂住個肚喺度拖地，又抹凳，又洗衫，哇！真係攰到腰酸背痛咁樣。咁我奶奶又好咯，咁樣一個人享清福咁樣坐喺個沙發嗰度，喐都唔喐下。
嗯。咁啊後尾咁啊我個仔出咗世啦，咁我以為阿奶奶可以幫到手帶下咁樣分擔下啲壓力啦，係咪先？唉，真係佢咧唔係話唔幫嘅，咁啊幫手抱下咯，但係喺抱之前咧，從來都唔洗手嘅。佢有時候出去摸完啲乜嘢啊，直接翻嚟就直接抱我仔啦咁樣。有時啊，仲要自己咬過啲嘢，直接掠出嚟餵俾我個仔食，哇！我睇到真係，哇扯起火啊！真係咁啊，同佢嘈咗幾句咧，我就話：喂阿媽啊，唔好咁啦，咪先好多菌㗎，我仔仲細，咪先幾個月咁樣，你好容易將啲細菌傳染俾佢啊！點知我奶奶唔單止唔認錯，唉，仲要喊忽咁樣去揾我老公告狀，話我嫌棄佢，因為我老公唔理37、21咁樣就一嘢乜喺度鬧我，話我唔孝順啊！點解同啲老人家計埋晒呢啲雞毛蒜皮咁樣？我細個我媽都咁湊大我噶啦，我而家咪咁大啫。就係因為呢啲咩瑣碎嘅事，我忍咗7年啦。喺7年入邊，我唔單止要返工，又要湊住個仔，仲要收拾屋企嗰啲咁嘅爛攤子，日日都要搞衛生。咁我家婆啊，真係而家真係好似個大爺咁樣，喺屋企咩都唔使做，係嘛？日日就坐喺度等食飯、睇電視、刷抖音，而且咧每日我落班咧返到屋企，其實真係已經攰到成隻狗咁樣噶啦。有時都係想去煮下飯啦咁樣，唉，佢煮飯又唔好食喎，跟住咧又幫唔到我輔導個仔嘅作業。有時候咧，我叫佢幫我睇下個仔一陣啦，我去沖涼啦，係咪先？啊，點知有時候沖完涼出到嚟，我見到個仔已經喺個地下嗰度碌泥沙咁樣啦，佢仲要怪翻我轉頭話：喂，你喺度刷手機唔睇住個仔嘅咁樣？你話佢係做乜嘢㗎？沖個涼咁樣，搞到個仔咁又邋邋遢遢咁。咁啊，而家好啲啦，咁樣個仔啊上1年級啦，咁啊唔使日日要抱啊，又要氹咁樣，而且咧我哋屋企就喺學校附近，咁咧我每日就送個仔返學，晚黑嘅話咧就我老公接佢放學嘅，咁啊其實咧我奶奶係唔使點用到佢噶啦，咁而家佢留喺我哋屋企咧，唔係食就係瞓，要麼啊出去跳下廣場舞咁樣，咩都幫唔到手，係咪先？即係唉，有時候又仲要俾啲麻煩俾你，而且咧屋企嗰啲咩水電費啊、物業費啊，咁啊個仔嗰啲學費啊，邊一樣唔係我同我老公朝9晚5咁樣上班咁樣賺翻嚟㗎？咁我奶奶又好啊，係咪先？一分錢又唔出嚟賺錢，又唔使出，日日就喺屋企黐飲黐食咁樣。唉，諗下我覺得好激氣啊，真係。姐姐，而且姐姐啊，我想打斷你一下，你叫你奶奶輔導你個仔做功課啊？我冇叫佢輔導個仔做工作，因為知道佢係輔導唔好嘅，有時候就叫佢幫手睇睇個仔。你話佢唔同你個仔輔導功課喎，頭先你埋怨佢喎。係啊，我都聽到。幫手嘛，係咪先？你話我奶奶有學識啊，有些少學識咁啊，問題不大，問題佢又乜都做唔到。唉，姐姐，係咪你奶奶唔住喺你屋企，你就唔使交水電煤噶啦？咁多一個人，咁大佬啊，我哋個個都有勞動人嚟噶嘛，咁即係我意思就係話佢可以住喺度，但起碼佢都要勞動下，係咪先？付出一下啦，係嘛先？咩日日就係起身就係坐喺度睇電視，睇完電視喺度刷抖音就等飯食咁樣，即係好似我養咗個祖宗喺度，仲要供奉佢咁樣。咁你想點先？你老公點講？咁我咪同我老公商量咯，我就話喂，而家願意養佢阿媽，我問你咩話？你老公願唔願意養你養佢阿媽？你老公願唔願意就咁樣白養住佢阿媽？願唔願意？我問你。而家佢就話佢阿媽一定要同我哋一齊住。因為我前一排我就同我老公商量，我就話喂，而家媽好似都冇乜嘢做啦咁樣，係嘛？湊細路又唔使佢湊啦，個仔又咁大個啦，不如叫佢翻鄉下啦，係咪先？鄉下空氣又好係嘛？仲有啲三姑六婆可以同佢傾下八卦、傾下偈咁樣，好過喺度乜質啦，係咪先？點知我嗰陣時我老公聽到就
就當場就喺度爆炸啦。佢又話：你呢啲係人講嘅話嚟嘅咩嚇？我阿媽辛辛苦苦咁樣湊大我，而家年紀大啦係嘛？我點忍心將佢送返鄉下？咁啊問我：你係咪嫌棄佢啊？確實你係嫌棄佢喎，你又話佢冇洗手湊你個仔，你又話佢點樣啊煮飯又話冇洗手，咁你又話佢食飯又冇洗手，你又話佢一樣又污糟，一樣又邋遢，咁佢又養咗你老公牛龜咁大。咁而家同埋嗰陣時候嗰個年代唔一樣噶嘛。咁你以前其實我同你講啦，你媽都一樣嘅，你媽依然係好似你家婆咁樣去養大你嘅喎。但問題我阿媽會聽我講啊嘛，起碼即係我同我阿媽講話，你抱我仔嗰陣時候，之前要洗下手啊咁樣樣。但我奶奶抱佢點解要洗手啫？姐姐，我想同你講隻古仔，我預言你嘅將來有一日你個仔娶咗老婆，你個心抱咧又係同你個仔講，屌你問你阿媽樣樣都喺度話住晒，又有潔癖，一日到黑個管這管那。趕佢返鄉下住，咁你個仔又趕你返鄉下住，咁你點諗啊？咁又冇咁講，咁啊仔大仔世界，我以後我可能唔會同我仔一齊住喎，我自己住自己就算噶咯，咁啊時代唔同噶嘛，係咪先？你願意自己住係一回事，但係當你一個人住唔到，即係你有啲咩病，你係要依賴人嘅時候，你新抱就嫌棄你個仔就趕你返鄉下，得唔得？咁我咪去老人院咯，係咪先？咁你咪同你老公商量咯，揾一間。我老公而家就係唔聽我講啊嘛，成日一講起呢樣嘢，佢喺度發晒毛咁樣樣啦。細妹等我嚟啊！其實你呢個匿名啊，如果你咁，其實我覺得你個奶奶真係做得好好喎。我都建議我媽，你有得食就食，有得玩就玩，有得點就點，係咪先啊？如果佢願意做嘅話，咁就做。佢唔願意做嘅話，我唔會勉強嘅。你嗱，同埋咧，你生你個仔，你去湊佢係應該嘅。如果你唔想湊嘅話，你將佢塞翻咗去，咁就一了百了。如果唔係啲老人家唔係咁樣喺度養老啊，唔通喺度做乜？仲幫你擔擔抬抬啊？仲幫你去揾錢啊？咁我哋兩公婆揾錢都好辛苦嘅啫，佢鄉下又唔係冇屋，係咪先？即係我覺得就係我俾嘅意見就係翻鄉下空氣又好，又可以同啲三姑六婆玩，唔使好似城市咁樣樣屈屈質質咁樣樣。喂，我問你啊，邊個賺錢唔辛苦？我依家先落班咋？邊個我賺錢辛苦啊？辛苦啊！我而家聲都沙埋啊，陰公。我一日淨係食到早餐到依家，我都未食嘢啊！邊個唔辛苦啊？你講咁你使唔使養你阿媽先？我係養我媽。我就問你，你使唔使養你阿媽先？你使唔使湊仔先？你使唔使要養仔先？唔係，我問你啊，咁我係養我媽，我老豆養仔，仔養仔，咁咪就係咯。你自己養翻自己個仔咯。咁我都話你家婆嘅任務係養大咗你個老公，係養老嘅，等於你養大你個仔，第日你係靠你個仔養老嘅。喂，你好未好嘅話，咁你咪翻鄉下住咯。係咪先啊？人哋唔抵得，咁你咪走咯。嗱，姐姐，我讀呢一個有一個公屏，有一個一大串字母嗰個，邊個唔係養阿媽噶？邊個又唔需要養阿媽噶？你想遺棄佢啊？你要坐？我哋冇話要遺棄佢啊！點解你哋好似本末倒置咁？我意思就係叫佢翻鄉下住，我哋會翻去探佢。咁要問你老公嘅意見咯，你老公肯俾佢翻鄉下？佢一個老人家喺鄉下，萬一跌親咗有乜嘢其他事，咁你趕唔到翻去點算啊？你老公佢身體狀況不知幾好，又跳晒廣場舞咁樣。我同我老公講話，喂，要麼就係而家佢唔得閒，要麼就係不如揾個伴同佢一齊啦，係咪先？揾個伴照顧佢啦咁樣。你老爺又早就走咗啦。靚女，你唔使講咁多嘢嘅，我都話啦。電話，而家仲有電話入啦，你話死唔死啊？阿姐姐，如果你老公唔應承你嘅話，你打算點做啊？佢而家咪要同我離婚咯，因為呢件事。係啊，咁唔應承，咁你一定要趕佢阿媽翻鄉下，佢老公咪要同佢離婚咯。佢我唔係話一定要趕佢阿媽翻鄉下，我同我老公商量過，我就話喂，要麼就搵個本俾佢，要麼就不如叫佢去出去做下嘢啦，係咪先？你家婆幾多歲啊？我家婆60啫嘛。60歲叫佢做乜嘢啊？掃街啊？
即係諗住洗碗啊去啊，搞下清潔咁樣樣。人哋點解要同人哋掃街啊？冇啊，杏兒姐佢想叫家婆咧出去做保潔，睇溝唔溝到個霸道總裁，然之後冇話要溝霸道總裁，我意思就係叫佢出去揾份嘢做下，過日神都過喺屋企日日睇電視刷手機，係咪先？咁又 OK 啦，姐姐。咁你話你要你家婆翻去鄉下，你老公唔同意，因為呢件事情同你離婚。咁你係要個老公，定係你係要你家婆，定係要同你老公離婚？就呢個兩個選擇啫，有咩好嘈啫？我而家唔想離唔同意啦。我而家就唔想離婚，個仔仲咁細。離婚，你個仔咁細，你唔想離婚，咁你咪就你老公定你家婆好好就喺度養老咯。家有一老，如有一寶，睇頭睇尾都需要人㗎，係咪先？翻嚟都有啖熱水飲一下啦。但係問翻嚟到佢家婆煮俾佢食，佢又話唔好食咧，抱一抱佢個仔又話佢家婆未洗手咧，食飯坐埋一台又話人哋唔洗手食飯咧，嗰度又嫌棄，嗰度又嫌棄。係咪你已經幫你家婆？我又唔信你哋，我唔信你。如果你哋家婆真係抱你個仔，又唔洗手出去摸到佢好邋遢咁，我唔信你哋真係俾佢抱喎。咁我冇所謂㗎，佢幫我湊，我話知佢俾屎佢食啊，係佢個孫。睇都唔望都唔望啊，完全信任啊，係啊。你哋咁講啫，到底實質上，我覺得你哋唔會咯。而家啲小朋友咁矜貴，有乜可能啊？真係，我啊真係唔信你哋奶奶啊喺個嘴度嚼過嗰啲嘢，直接俾你個仔食，你都願意，你都覺得 OK 喎。我真係唔信啊！我講好冇？嗱，我喺外國嘅。我呢度嘅育兒方法呢，係專家，我哋係建議唔可以太乾淨嘅環境，係中意俾 BB 喺啲地氈度爬，等佢增強免疫力嘅。呢一個係科學嘅育兒方法。如果太乾淨嘅環境呢，你個仔係免疫力係得唔到鍛鍊同埋提升嘅，你明唔明？你都講啊，國外同埋國內嗰個環境質素係唔一樣噶嘛。嗱，有個朋友仔話：行如你講得唔啱，我話俾你知，我俾得我嗰啲仔女我奶奶湊，我話知我奶奶俾乜嘢佢食，佢湊成點樣，我都唔干涉。我湊佢呢，我喺呢度呢，我湊，我就等奶奶去休息。咁我唔喺呢度呢，我就奶奶佢點樣湊都冇，我就唔費事好似呢個匿名講，又話佢冇洗手湊啦，又話佢點樣，因為佢係佢個孫，佢都會好錫，佢好錫嘅情況下，我亦都會好安心，所以我就唔需要樣樣都記住佢。我想問一下姐姐，你仲有冇其他嘢講啊？淨係只係得咁少內容啊？仲有冇其他內容先？一次性講晒啦。我就話叫佢出去揾份工，我老公又唔肯，揾個本俾佢又唔肯。60歲你叫佢揾咩工啊？掃地冇可能，幾十歲我仲出去同人哋做阿姨。人哋哇！咩而家幾十歲出嚟做大把都而家60歲再就業啦，係嘛？唔係再就業，嗰啲係人哋。姐姐，如果係60幾歲出去同人哋做嘢係呢個老人家嘅個人意願，但係你嘅家婆佢冇呢個個人意願，你唔好強迫佢。姐姐，我只不過提出我嘅建議啫。咁我老公成呢樣話唔得，嗰樣又話唔得，咁樣係嘛？你聽我講得唔得？如果呢個係你阿媽，你究竟想佢而家60歲開始安享晚年，定係60歲出去掃街？你自己講。如果係你阿媽，你答我。咁咪安享晚年，佢可以翻鄉下安㗎。咁佢有仔，佢肯定陪喺個仔身邊啦。本身佢個仔細陣時，佢就係中意個仔大嘅。你講㗎喎，人哋中意住邊度，輪到你講㗎。人哋老人家自己有意願，你聽唔聽到啊？阿左岸講意願。嗱，我你違背人哋嘅個人意願，去強迫人哋做人哋唔願意嘅嘢。依家人哋而家又養得起佢嘅阿媽喎，佢從來都冇好認真咁同佢阿媽商量過要唔要翻鄉下，佢就係話佢阿媽一定要同佢住埋一齊。係啊，人哋孝順仔啦，因為你老公孝順，佢想同佢媽媽一齊住，呢個係你老公嘅意願，你都冇尊重過，你淨係諗住你自己。我係佢老婆，佢都要尊重我㗎。我新抱唔係有義務照顧個老人家㗎，係嘛？等我嚟講，人哋個仔有照顧啊。咁我係佢老婆嚟㗎，佢都應該尊重下我㗎，係嘛？喂，姐姐，嗱咁樣，嗱我俾個意見你。如果你咁嫌棄人哋家婆嘅話，你有本事嘅話，你就講服你老公；如果你冇本事嘅話，你就自己離開佢，你自己避開佢。第二個，如果話一個仔嘅話，父母得一個，
老婆可以隨便可以娶，就咁簡單。姐姐，你知唔知道一個事情就係要換咗你家婆？如果你嫌棄你家婆嘅情況之下，你要換咗你家婆，一係咧你就換老公，一係咧你家公就換老婆。你估唔到你家公換老婆，你就只能夠換老公。係啊，如果你有本事，你有本事你可以講服人哋嘅家婆，講服你嘅老公，呢啲就係你嘅本事。唔係簡單啲。嗱，姐姐，而家你叫你老公上嚟，我都係琴日嗰句，我問你老公要老母定係要老婆，我就問佢，就幫你問，仲使問嘅？如果要老婆唔要老母嗰個真係唔係人嚟嘅嚟講啊！如果俾我都咁樣講啊，老母得一個，老婆可以隨便娶，就咁簡單。要幾多個都可以。一上嚟我已經同你講咗呢句話啦。即係我成日都講啊，你改變唔到別人，你就只能夠改變自己，係咪先？人哋忍耐唔到啊，咁你咪自己走開咯。咁即係你哋嘅意思你哋嘅意思就意思就叫我同佢離婚啫，係嘛？咩意思？冇唔係，咁你咪可以改變。唔係我見好多直播間嗰啲都係勸合不勸離喎，點解你哋叫我離婚咧？姐姐，你唔好歪過我哋嘅意思，姐姐。我而家唔係話你離婚。唔係喎，你哋係講老母得個老婆可以隨便娶，一個人可以娶10個都得，娶10次婚都得。係啊，呢個係。怪唔知而家啲離婚率咁高啦，係咪先？咁你唔覺得我老公好有問題咩？點解所有問題喺我身上咧？唔係，第一你等我講，姐姐你冷靜啲聽我講，我哋唔想你離婚。如果想你離婚咧，我哋唔會同你嘥咁多口水嘅。11嘅意思咧就係話俾你知，如果你係咁樣同你老公對抗落去，你只有離婚呢條路。佢係提醒你，佢唔係詛咒你，你要分清楚。佢亦都冇話叫你離婚，係你自己講出嚟。係啊，咁你接受唔到你老公愛阿媽嘅我離婚啊！佢而家因為佢老母要話同我離婚啊！我而家就想揾一個辦法，可唔可以處理到呢個我奶奶嘅事？咁你就改變一下你自己咯。我同佢一齊7年啦，成8年啦，我忍咗8年啦。等我先，姐姐你聽我講。邊個考慮下我感受啊？邊個尊重下我啊？姐姐，你講咗好多啦，你有冇聽我講啊？多啲聽我哋講。如果呢件事發生係啲三姑六婆或者其他人咧，我哋肯定幫你嘅。但係而家你嘅對手係你老公嘅阿媽，呢樣嘢你冇得爭噶。你信我啦，我哋係好心，我哋真係唔想睇住你頭家散。你嘅奶奶60歲啦，其實你講佢啲問題咧都係好小事。講真啦，佢唔係一個好犀利嘅家婆，你唔需要對付佢，係好小事。譬如乾淨衛生，其實老人家都會有嘅。唔好話奶奶啊，即係自己阿爸阿媽老咗啊，有時你都睇唔慣噶。咁你點樣啊？大家互相體諒咯。咁我老公唔體諒我啊嘛，我都要翻工，我係要湊仔。咁我老公佢自己就話：你忍下啦，你忍下啦。我忍咗好耐喎。我教你，我教你。如果你覺得啲衛生唔乾淨，你嗌你老公去清潔，嗌你老公去抹。如果佢唔肯嘅話，人哋就話咁你都唔肯抹嘅話，咁我都攰啦，係咪先啊？你一定要商量嘅。家務其實我嘅主張係我都做家務。如果我商量到，我就唔使上嚟直播間去揾求助啦，係咪先？你明白？即係人哋聽我講，我都話你改變唔到你老公，亦都改變唔到人哋家婆，你只能夠改變自己。如果你連你自己你都唔想去改變嘅話，咁你就去逃避，你就唔即係話唔企你冷前面嘅話，你就乜嘢事都冇發生。呢啲只有靠睇你自己嘅做法，你有冇呢個本事？你冇呢個本事，咁你咪走咯，就咁簡單，係咪先啊？你冇可能要你老公同埋佢阿媽幾十歲去遷就你一個噶。講真嗰句，你算咩啫？你話人哋好委屈定點樣？有啲人我算咩啊？我係我老公個老婆，我係我個仔嘅阿媽，我算乜嘢？你同你講我啱先已經同你講咗好多啦，老婆真係可以儲過一個。老婆我可以換，但我媽係換唔到。阿媽換唔到。就咁簡單啊嘛！你改變唔到佢阿媽，你只能改變你自己。但係林老都係個老婆陪住個老公嘅阿媽，咁佢有第2個老婆㗎。大把老婆啦，都冇女人啊！姐姐，你聽我講，你係咪同你老公溝通唔到，你先上嚟求助嘅？而家絕對溝通唔到啊！係而家11上嚟就係話俾你知一個男人嘅諗法。而家佢就係話俾你知點解你老公同你溝通唔到，點解要同你離婚？你聽得入耳咩？咁我嘅委屈佢又聽得入耳嗎？有咩委屈啫？咁你又有委屈，你老公又聽唔到你入耳，你兩個根本就唔夾，喂點樣咧？就要分咯，就分啦！明明你想唔想分，你唔想分啊，只能稍微自己改變一下，可唔可以做得到？
如果你話我唔改變噶啦，我死都唔改變噶啦，咁你就落去，唔該改變你。嘅話，我就只能去委屈我自己，咁啊辛苦嘅咪又係我。咁咪請你落去，我哋講你唔贏。紅姐等我講，嗱，姐姐，一等我講，姐姐嗱，我呢個女人咧，我比你仲要緊要，我又係乜嘢都受唔到嘅，但係我自己可以單身得好開心。因為我搞得掂我自己，我有錢，我有樓，乜嘢都有，我唔需要睇人面色，所以點解11建議你離婚？你離婚啦，你學我一樣啦，自己搵錢自己食啦，最自由，我邊個都唔使忍。但我仔先7歲咋， 7歲咪俾翻你老公咯。你唔想忍嘅話，咁你單身一個人幾好，又瀟灑又自在。個仔我生嘅，我點解要俾我老公啊？等我講，咁你咪湊住佢咯。咪個仔走咯。唔係姐姐，聽住我講每一句話。我離婚嘅時候，我個女2歲，我一樣養大佢，而且佢而家好叻女，佢讀書好叻。點啊？做唔做得到好似我咁？有冇我咁嘅本事？如果你冇咁嘅本事，唔該你翻去體諒下你老公。有我咁嘅本事，你就翻去離婚，唔使講啦。姐姐，我想問一下你嗬，你一直都講你又要上班，你老公又上班，其實依家有好多咁樣嘅服務㗎，你請個一個禮拜請一個鐘點工200-300蚊，一個月頭都係得個1000蚊啫，1000蚊解決嘅問題，使唔使搞到離婚啊？佢就冇本事啊！我老公話呢個星期，你唔好成日話我冇本事啊！好唔好？我都係打份工啫。你想我有咩本事啊？你想我做 CEO 咩？你想我點？趕走個家婆，我都話啦，你冇本事你收收你個脾氣，明唔明白啫？我而家係委屈，我發咩脾氣啫？我就係，我就覺得好委屈，我忍咗好耐，我想係求助，點樣樣先可以平衡到呢頭家？冇辦法，你就成日死叫我離婚，死叫我離婚，冇辦法，我都話唔想離咯。嗱，你要我同你講完，你收聲先。絕對嘅自由，你就好似我咁。嗱，你同佢講，每一個人都有委屈，每一個動物都有委屈，但係咧，我都話你唔想委屈嘅話，咁你就自己去飛。如果你唔想飛嘅話，你只能夠去委屈。世界上係冇絕對，即係世界上冇絕對係公平或者唔公平，好或者壞，係冇可能嘅事。每個人嘅諗法，你覺得自己委屈，咁你咪自己飛咯。如果你唔想飛嘅話，你冇能力飛嘅話，咁你咪委屈落去咯，就咁簡單啊嘛。打工都係㗎，如果你冇本事做你頭頂嘅嗰個頭頂嗰個老闆，咁你就只能做下屬。你做下屬，你就要俾頭頂嗰個壓住，一樣嘅啫。一樣。你唔想俾佢壓住，你就自己辭工。有問題，我打工咪有報酬啊嘛，係咪先？我喺呢頭家，我成日服侍佢，我有咩報酬啊？姐姐，我再問你一個問題。姐姐，我再問你一個問題，你哋唔好嘈先。你結婚之前係咪已經知道你老公有個阿媽㗎？我老媽有。係咪先有？我知道有阿媽。你老公係咪先有阿媽再娶你翻嚟嘅？係啊。咁你嫁俾佢之前，你哋講住先啦，我去斟杯水。你嫁咗佢幾年之後，你叫人哋掉低個阿媽？我冇話掉低佢啊，我只不過就係話而家我哋嗰個生活係唔係好啱啊？可唔可以叫佢翻鄉下？咁你老公講咗啦，你老公就同你講咗佢不願意咯，你老公講咗佢不願意嘅阿媽翻鄉下啦嘛，咪就係咯，就係呢個問題解決唔到啊嘛。我咁都係一個對立性問題嚟嘅，姐姐，一個客觀存在嘅對立性問題，解決唔到就係解決唔到，咪只能夠改變你自己咯。你一直喺度掹住都冇用噶喎，你最終搞到你老公對你有意見嘅啫喎。你想同你老公咁我因為真係好掹，好窩河啊嘛。你窩河，你咪翻去自己窩到夠咯。以後你個仔都係咁噶，要老婆定係要老母噶，都係咁樣揀噶啦。我都話啦，以後我個仔大仔細教，我唔會同佢哋一齊住啊。到你瞓喺度先。我哋嗰代同埋我哋嗰代同埋佢哋嗰代係完全唔一樣喎。點解你哋成日都要撈埋一齊傾咧？我真係搞唔明。咁你就改變你自己啦。呢個係一個對立性問題。家婆又唔願意，你老公又唔願意，你繼續咁樣買落去，你老公你唔想離婚，你老公都想同你離婚啊？點解今晚啲匿名都咁盲崩崩嘅？其實你俾阿豆講下先，我一早就拉佢噶啦。點解你咁盲崩崩嘅姐姐？我點橫斑棒咧？請問？咁你個奶奶咁點算啊？我都話叫佢翻鄉下噶啦。好彩你冇遇到我啲咁嘅奶奶啫，我又好強勢嘅。如果你遇到我，你更加不好受啦。佢一個咁好咁老人家，你嗌佢翻鄉下，有啲咩事嘅話，
要麼我咪話，要麼我就同佢講個方案就係，要麼我哋就喺隔離租間屋住咯，得閒咪過去睇下佢咯。我老公又話唔制，租間屋都唔制，就喺隔離都唔制，喺對面。唔制啊，話唔制，一定要黐埋一齊住啊！你話我可以點樣樣啦？咁你話我掹係咪掹得直，係咪有道理先？咁你租間屋喺邊度？咁啊，樓上樓下都可以啩？我老公話唔得，我老公話冇乜必要使埋啲咁嘅錢。咁你而家揾錢，咪你而家揾錢好容易咩？咁你嘅工資幾多？所以你哋啱先又話咩要揾個保姆過嚟去搞衞生，我老公呢啲錢都唔願意俾。你話我可以點？星期200蚊啫嘛，靚姐，一個星期我而家有辦法啦。嗱，我而家有辦法啦。嗱，你老公係死咬嗰邊頸噶啦，我哋真係冇辦法改變你老公。不如咁啦，我哋幫你揾翻個新老公啦。算啦，好煩啊！阿豆要唔要？咁你覺得掟一個老人家翻屋企咁好咩？冇話翻屋企啊！我都已經講話喺隔離租間屋，佢都唔制啊！你有幾錢個月啊，姐姐？工資幾多？佢嘅工資我咪6、7千一個月咯。 6、7千蚊租一間屋，喺隔離租間屋要幾錢啊？我工資6、7千蚊啊！我知你我問你租間屋要幾多錢2、3千吧，起碼都要。 ？2、3千，咁咪兩頭加佢食，要幾錢？佢要唔要1000蚊食？柴米油鹽醬醋伙食。咁我話我老公唔願意咁樣做咯，佢話冇乜必要。我問你，我同你分析，你老公一樣會咁分析噶。我問你2、3千，咁你柴米油鹽醬醋，你家婆要唔要1000零蚊？咁咪1000零蚊咯，咪就當1000零蚊，咁你係咪你家婆呢度去咗4000幾蚊？你家婆度係咪去咗4000幾蚊？咁你一家3口咧？食住咧？你一家3口食咧？一有啲咩病痛咧？幼兒園咧？有啲病痛咧？你有冇計過啲數？因為你老公有計過呢啲數嘅，姐姐。係啊，唔同意。咁你有冇計過啦？你奶奶度去咗4000幾蚊啦，你嘅7000蚊，啊，仲有2000幾蚊。咁按照你哋咁講，我點都要同翻佢哋一齊噶啦，係咪先？你仲有2000幾蚊，你一家3口，你點樣食飯？如果你屋企就係剩低翻呢個奶奶嘅話咧，你就只能夠同呢個奶奶一齊過。接受現實啦，姐姐。一係你就係換老公，啱先已經同你分析過啦。我哋咁多人已經同你分析過啦，係為你好，唔係話要你離婚，係為你好。唔係，因為有時現實就係現實，因為冇錯啦。你屋企你冇辦法噶，你知道佢有個阿媽噶嘛？有個阿媽，佢要同佢阿媽住。你屋企有幾多錢就決定你屋企嘅生活水平嘅嗰個質量。OK， 咁你咪租多間咯，唔 OK 咁咪住埋一齊捱一捱咯。一個老人家佢食得幾多年啫，其實係咪？其實你老公好好噶啦，姐姐，你老公識得孝順老人家。一個年輕人識得孝順老人家，佢揾錢都會快啲，屋企都會穩定啲噶。如果一個我冇話佢唔孝順，只不過而家就係真係因為好多生活上嘅嘢真係大家唔啱眼啊咁所以咪就有好多時候啲嘢特別啲後生嘅將就下咯，好小事只能咋，夠後姐姐。生去將就啲老人家嗰啲生活習性咧係事實。你哋唔係一齊住，肯定覺得小事啦。你哋一齊住嗰陣時姐姐候，好多嘢都磨合唔到啊！姐姐8年都磨合唔到啊！姐姐，你聽我講。咁你講成咁樣，你係咪想離婚咧？其實你磨合唔到，你係咪想離婚咁你哋啫？講到咁啦，即係咪會逼我離婚嘅啫？係咪先？姐姐要麼換老公，要麼邊個逼你離婚啫？生活係你自己嘅。你想嚟，我哋知道。姐姐唔係我哋逼你離婚唔係啊啊，係你逼到，姐姐，你聽我係你逼到你講。老公要同你離婚啊！不如唔係我咁啦，哋逼姐姐。你離婚啊，係我哋嘅意見你唔聽，你會逼到你老公同你離婚啊！嗱，姐姐你聽我講，你聽我講啦，你多啲嚟直播間聽一聽，有好多獨家婆噶，嗱你都未真正遇到獨家婆。我唔講佢獨唔獨家婆，阿姐姐，我就按照你依家咁嘅生活水平落去。第二日你兩個老嘅時候，你哋掙唔到錢，你個仔咧，你個仔點處理你兩個啊？嚇！你嘅新抱又嫌你邋遢，一代嫌一代人，一代會嫌一代人邋遢。我都話，即使我仔以後結咗婚，我都唔會同佢哋一齊住。咁你住邊度啊？我係個人，你有我有冇屋，我點解我使乜靠我仔啫？你邊度有屋啊？你講我知。咁而家呢間屋係我噶嘛？我同我老公噶嘛？依家間屋係你老公嘅啫，咁到時就會俾個仔噶啦。咁你住邊度啊？咁到時咪買間屋俾個仔咯。你有錢買咩？咁佢自己租屋咪佢自己住咯。咁你有錢買，你依家買都不如。
咁我以後個仔大咗，佢自己嘅問題自己解決啦，使乜我去諗啫？佢有錢佢咪自己租咯，冇錢咪自己搞掂咯。自己嘅問題自己解決啦，使乜我去諗啫？姐姐你好盲塞啊！咁你唔係我迷失啊，我係同你講啊，而家呢啲人同呢代人同下邊一代人完全唔一樣噶啦。嗱，姐姐點解咁回聲咁大嘅？嗱，你都識話一代人同你一代人唔同係咪？咁你呢代人到時同你個仔嗰代人都唔一樣啫，係咪？哪怕你買間屋，佢都唔中意嘅，咁你點算？你點死？咁我咪唔買咯。咁咪係咯，咁你邊度啊？咁佢咪自己搞掂佢嘅生活咯，我咪依間屋我噶嘛，咁我點解要諗佢咧？間屋如果你老公俾個仔咧，咁我有積蓄，我咪自己出去老人院乜都好咯。你有積蓄去老人院？你講咁多假設啊，以後到咗嗰步先算啦。咁你有咁多假設啊？咁你可能聽日你都過唔到添啦。你按照你咁講啊？我聽日過唔到咪過唔到啦，係咪先？你要咁咒我都冇嘢講嘅喎。咁姐姐，咁我哋講咗咁多意見，你一句都聽唔入，你上嚟有咩意思啫？你不如走啦。我冇話聽唔入啊，我只不過就係我唔知我做咗啲咩，我俾咗咁多建議我老公一句都聽唔入。嗱，聽我講，姐姐你冇做錯。聽我講，你冇做錯，只不過咧，新抱同奶奶相處咧，呢啲嘢咧冇話邊個錯與對嘅問題，但係你態度太強硬啦，姐姐。係啦，大家要互相忍讓，互相體諒，一人行一步。係因為我受咗太多委屈啊，你哋不懂啊，所以你覺得我強硬啊。我哋不懂，你就去揾一個懂你嘅人，唔需要喺度問我哋。你嘅委屈都係你自己自作自受嘅。咁我又點自作自受咧？你聽得入咩？因為我哋俾建議你從來都冇反。你哋俾嘅建議就係我要麼我繼續忍落去，要麼我揾個第二個老公，要麼叫我老公娶個第二個老婆，呢啲有建議嗎？我話俾你知，我哋已經同你講啦，其實呢啲係好少嘅事。比如佢湊你個仔嘅時候，抱你個仔嘅時，唔洗手，呢啲係咪好少嘅事？係咪好少嘅事？我覺得唔係小事。一個農村人，你去農村，你唔係農村長大過，可能你唔知我係農村長大嘅。有邊個農村長大嘅？抱個孫你要洗手先有得抱。我問你，我阿媽講一次都知道要識洗手啦。咁我同我奶奶講幾次，佢都係咁樣樣。農村人我咁你翻去我都未見過要洗手。姐姐咁啦，你唔適合嫁人啦，你翻去同你阿媽住啦，係咪先？你都未解決問題嘅，其實呢件事可以忽略嘅，你都要耿耿於懷。咁呢件事你仲過唔過日子啊？喂，咁萬一如果係因為佢冇洗手，整到我個仔病咗咧，要醫院咧一筆費用喎，咁到時係入邊個數啊？到時你哋唔係講我嘅喎。姐姐你聽我講，如果你個仔真係因為呢件事病咗，咁你識假設我都識假設㗎係嘛？唔係，聽我講先得講啦。唔係，聽我講，姐姐，病咗咪病咗。幸如等我講，幸如你唔好咁急，等我講。嗱，姐姐，如果真係因為嗱，我覺得係冇可能嘅，因為你奶奶湊大你老公，健健康康生得咁大隻，你咁中意佢，就算你個仔真係因為你奶奶唔講衛生出咗任何問題，唔緊要，咁你都會送去白大褂噶嘛。到時候白大褂就會同你奶奶講啦，唔使你出面講啦。但係唔會有咁嚴重呢件事，因為小朋友適當嘅有細菌嘅環境下長大，佢嘅免疫力先至會可以增強嘅。我啱先咪同佢講啦，你奶奶再唔好啊，你話再污糟再污穢啊，佢養到你老公牛高馬大。我啱先已經同佢講咗。你老公都冇話邋遢，死鬼咗啦！你個仔啊，今年都6、7歲啦，佢因為你奶奶抱咗佢幾次而病啊，姐姐。因為我喺度睇住咋，如果我冇睇住啊，到時真係有咩事，你要唔要上班啊？你成日喺度睇，你係咪要上班啊？姐姐，你冇咁樣屈你奶奶啦，你每一句都係屈你奶奶嘅。你咁樣係屈人啊！我點解屈佢啊？我預防萬一㗎。咁你係咪有上班先？你上班嘅時候邊度睇先？而家點讚啊，朋友？你上班嘅時候邊度睇啊？我都係呢段時間先上班，但係嗰陣時都係我自己湊到佢大㗎。咁你繼續湊啊，唔好上班啦，姐姐。係啊。你繼續湊，然後你繼續。你哋打橫嚟講嘅真係，依家係你打橫嚟講啊！你打橫嚟講咋？姐姐頭家係你㗎，姐姐頭家係你㗎，唔係我哋㗎。你喺度嘈贏我哋，嘈贏你老公，嘈贏晒全世界，最後都係你輸晒。我而家就係諗住求助點樣同我老公去好好溝通而已啫。你係求助咩？
我哋我點解唔係求助啊？我點解唔係求助咧？依家係你喺度嘈交我哋個個我冇嘈交，我完全冇嘈交，係你哋成班人一張嘴講我借又借又嗱咁。阿姐姐，我又上翻嚟啦，姐姐，我想同你講下，我先講完先，你哋唔好嘈住先。咁我另外一齊生活，一齊生活，多啲發現對方嘅優點，唔好成日盯住對方嘅缺點。每一個人都有缺點嘅，你多啲發掘人哋嘅優點，你就過得冇咁壓抑噶啦。你時時都盯住人哋嘅缺點，難受嗰個又係你，係咪先？嗱，姐姐，我話俾你知啦，你講唔，我哋都講你唔贏，我可能你好希望我哋個個都企喺你呢邊支持你。我係真係好希望你哋可以企喺我哋呢邊幫我諗。冇可能嘅事，我哋個個都唔會好似你咁樣歪理，因為我家婆湊我個仔，從來我冇叫佢洗手，所以如果要我喺你呢度係冇可能。我哋個個姐姐你呢邊都好啦，都解決唔到你嘅問題唔係㗎姐姐，我哋唔想企喺你呢邊嚟煽風點火，害到你離婚，所以我哋先至話俾你知你有咩問題。唔係啊，姐姐嗱，我又再上嚟。你話如果我哋成班人全部都企晒喺你嘅立場，即係話俾你贏咗，咁你翻落去啊，一樣係個咁嘅日子，係咪？啱唔啱，姐姐？我覺得而家就係主要就係，如果我家婆可以同我哋幫一下，我覺得可能會好啲。我嘅意思話，我哋依家呢一辣人，全部教你，即係話講話你你乜都啱，乜都係你啱，你又唔使遷就，乜都唔使嘅，你翻去同佢嘈啦咁樣，係咪？點樣開麥㗎？唔知道。咁你贏咗啦，係咪？咁你翻到屋企係咪又係一塌爛嘢啊？啱唔啱？所以唔係話嘈就可以解決問題，依家大家係俾建議你。姐姐，你連緊咪啊？姐姐，你係咪要講嘢啊？係，喂，聽唔聽到啊？聽到啦，你講啦。哦，啱先嗰個姐姐咧，我喺度啊。其實我係想同你講，我明白你嘅嗰個思想，跟住咧，多謝你。跟住咧，我想同大家其他嘅評論員講，其實佢上嚟只係想吐苦啫，佢唔係想真係想趕佢嘅奶奶走嘅。佢唔係吐苦，佢係要解決呢個問題，吐完苦都冇用。要我哋俾方法佢解決佢奶奶嘅問題。佢依然要面對佢奶奶嘅問題啊，姐姐。唔係想你訴苦，如果訴苦佢已經落咗去啦。即係可能佢只係想你揾啲人同佢講一啲嘢，令到佢個心舒服啲，可以容易接受佢奶奶一啲，即係我嘅感覺係咁樣。我哋咪俾咗啲建議。我哋講咗好你多啦，真係明我，小姐姐你真係明我。因為我明咩啊？佢根本都冇聽，哎呀！唔係我一直都有喺線㗎，我一直都有喺線㗎。姐姐，我哋已經全部同佢分析晒㗎啦，我哋唔係話夾硬叫佢咩離唔離婚嗰啲嘅，我哋係慢慢同佢分析，但係佢一句都聽唔入啊！佢嘅意思就係要趕佢奶奶返鄉下，你聽清楚未？我知道，唔係我唔係要講我奶奶返鄉下，我係俾咗好多個方案俾我老公，我老公一個都唔 buy，佢係一定要鎖死個阿媽同我哋一齊住，呢個係問題。嗱，阿姐姐，嗱啱先呢個匿名你講嘢，呢個匿名我啱先聽到你老公喺你側邊，你問下你老公，如果呢個事情發生喺你老公身上，你問下你老公會唔會同你離婚？你講緊我呢邊係咪啊？係啊，你即刻問你老公。係咁樣嘅。首先係我嘅立場嚟講咧，我覺得我唔需要問佢，因為咧，如果係當我老爺即係百年歸老之後，得翻我奶奶，首先我肯定會俾佢喺度住，因為點講咧？佢幫唔幫到我湊小朋友，或者佢嘅生活習慣係點？因為佢係我老公嘅媽媽，所以我係如果得翻佢一個人嘅情況底下，我係可以無條件俾佢喺度住，因為呢個係一個我哋中國人嘅一個嗰個傳統美譽。
但姐姐，我又問你，如果你發覺你同你家婆嗰啲生活習慣係完全係唔一樣嘅，你會依然會堅定嗎？唔係啊，我結咗婚10幾年啦，我一開始嗰陣時同你啱啱講嘅嘢就係一模一樣噶，我係完全頂唔順我奶奶噶，佢嘅嗰啲思想啦，包括佢嘅做法啦，其實習慣係真係完全唔一樣，真係完全頂唔順。咁你後來點解會接受嘅咧？我後來點解會接受啊？係因為慢慢磨合，我一開始嗰7、8年都經常同我老公去嘈呢樣嘢，但係佢係唔好企喺佢媽嗰邊嘅，佢係喺我呢邊嘅。跟住慢慢咧，我係會覺得既然佢媽媽都係咁樣嘅，咁我咪慢慢去接受咯。我覺得呢個姐姐點解我係想嚟，我點解想話佢老公都冇企喺佢媽媽度，佢老公都話俾佢知，你點樣啊？你就一就佢啦，佢老公都叫佢就一就佢阿媽，但係佢冇辦法就。係啊，我就想講呢樣嘢。就啊，呢個姐姐我就想講呢樣嘢。我就想講呢樣嘢，呢個姐姐其實佢係覺得佢老公冇企喺佢嗰邊幫佢話佢媽媽，但係係啊，你真係明我，你終於明我啦！我老公係有企喺我呢邊去幫我，去即係同我一齊會聽我講佢媽媽有咩唔妥，然後佢會細心去同佢媽媽去溝通，所以慢慢我係接受得到，就係因為咁樣。嗱，呢啲咧又有同人亦都有關係。睇你兩夫妻嘅感情點樣，你點樣同你老公仲有同家庭嘅條件亦都有關係，姐姐。仲有就你姐姐嗰啲語氣太強啦，同你因為好嗱，你有冇慢慢同佢詐嬌，同佢乜嘢去分析？嗱，呢個姐姐講嘢咁溫柔。再者就係因為呢個姐姐已經經歷完呢個階段，我而家係水深火熱之中啊！先等我落去先。嗱，再者，我哋好多時候，譬如好似啲老人家咁樣，老人家係好難改變佢嗰個思想同埋生活習慣嘅。你點改？你係咪要磨合？係咪要好多時候係要自己去遷就呢個老人家？啱唔啱？但我覺得唔係一味咁遷就咯。你可以同佢，如果你屋企有房嘅話咧，你可以即係有足夠嘅房間嘅話，你可以揾一間房間俾佢住，跟住咧，然後平時嗰啲生活習慣嘅嗰啲嘢，佢嗰啲嘢佢都叫佢盡量攞翻去佢房間，咁樣咧就盡量將佢嗰啲個人衞生習慣唔好影響到你同埋你嘅小朋友，咪 OK 咯。佢有房間㗎，佢咪冇房間㗎？唔係，即係我就係話啦，即係佢奶奶嘅一啲個人用品，你覺得？唔係啊，佢嘅意思話嗱，就話等於佢唔洗手咁樣去抱個孫，佢覺得唔啱。唔係啊，呢樣嘢真係要改。我覺得不過唔係由你同佢講，係要你去同你老公溝通，再叫你老公同佢講翻，因為真係㗎。嗱，姐姐，嗱，你呢句説話咧，有人認同，有人唔認同，包括我。即係佢平時咁，佢又聽我講先，我就唔認同你呢句説話嘅。係啊，即係話我哋喺屋企嘅時候，每一次抱一抱個細路仔就要洗手，邊個人去做？我唔相信個個都會咁樣做嚇。唔相信。姐姐你嗱咁啊，姐姐不如咁啦。我聽晚叫我老公或者叫我家婆上嚟連上你哋嘅直播間，因為可能有時候你聽我個版本，你會覺得我好殘雞點。唔係姐姐，嗱，我反而唔建議，因為你聽我講，你聽我講埋先，我唔建議你連你家婆，我建議你連你老公。我覺得有時好多時候咧，年輕人咧就係大家夫妻咧，我覺得我而家冇問題啊，咁我就聽晚就叫我老公上嚟，你哋自己辨明下你啦，係咪先？呢個姐姐仔，嗱，你聽我講咗成晚啊！嗱，好比咧，你嫁咗嚟呢個屋企咧，磨合咗8年，你嘅做事方式一直都冇變冇改，你覺得你做事同埋你同為人處事呢啲方式啱唔啱啊？8年咁磨合都唔好，係咪要改下？我唔係話鬧你啊，我想為你頭家好。奶粉錢，你講唔啱唔啱？嗱，頭先嗰個姐姐講嘅，頭先嗰個姐姐講嘅話，我唔認同你講嘅嘢咯。反正我聽晚就叫我老公上嚟，你哋自己問佢啦。咁樣嘅態度，嗱，你如果你落得去啦，我唔講啊。我同你講姐姐，你如果聽晚嗌你老公上嚟，
有可能你離婚就離得咁快，你信唔信啊？佢走咗啦，佢咁樣嘅態度，咁樣嘅態度我都唔真係講事實嘅，因為阿豆頭先下尾最後尾嗰個姐姐講嘅係乜嘢咧？佢話佢嗌佢老公同佢奶奶去講啲嘢，有啲老人家咧係講得通嘅，會改變嘅，但係有啲老人家係改變唔到嘅。唔係因為點解？奶粉錢佢一世啲習慣。唔係奶粉錢，你呢句説話又唔啱啦。頭先啱講嗰個姐姐話佢嗰個經歷嗰個姐姐咧，佢有佢自己個思想㗎，佢個思想佢冇錯啊！我唔係嗰個姐姐講得唔啱啊！佢嘅思想係啱㗎。你講，即係我譬如好似我嗌唔掂個家婆，我私底下同我老公講嗌個老公出聲，因為母子係冇隔夜仇。仲有一個問題我係想講，唔係最大一個問題係咩？係呢個姐姐同埋上嚟求助嗰個姐姐係兩個性格，上嚟求助嗰個姐姐太強硬，佢講唔掂佢老公，但係另外一個姐姐咧，佢嗌翻請我講完先。但係另外一個人咧，佢真係好溫柔，佢搞得掂佢老公。所以咧，你呢個求助嘅姐姐咧，你最大嘅問題係咩？你太強勢啦，你搞唔掂你老公啊！你點搞掂你家婆？所以咧，我咪頭先咪講咯，呢啲係對事同埋人都有關係。唔係啊，佢冇理解到啊，佢唔係佢家婆生㗎，但係佢個老公係佢家婆生㗎。唔係，姐姐，佢哋雙方嘅嗰個如果一旦有咩即係中間有咩矛盾係冇解決好，有咩誤會嘅話係好難解得開嘅。唔係嘅，姐姐，嗱好多時候嗱，就譬如我企喺男人嘅角度嚇，即係譬如好似我阿媽有時以前細個嘅時候湊我女。即係如果有邋遢嘅時候，我睇唔過眼嘅時候，我出聲嘅，我都會出聲嘅。係咯，就係你同佢講就係啦，就啱啦，呢個方式就啱嘅咧。因為母子係冇隔夜仇嘅。係咯，我啱先就想講呢個問題。我哋要呼呼喝喝都冇事嘅。所以其實咧，最大嘅問題都係要教個頭先求。第一個係老公，第二個個老婆。點樣同佢老公聽？頭先嗰個女人太強勢啦。但係我哋唔想教佢，好煩。唔係唔想教佢，唔好話佢太強勢啦，仲有一樣嘢，佢用嘅方式唔啱。如果佢用嘅方式唔啱嘅，慢慢講嘅，我哋都會教埋佢點樣同家婆。因為佢一上嚟，佢就要個個認同佢個做法同埋佢個睇法。因為佢又冇諗到自己兩公婆嘅工資加埋有幾多，然後又話租間屋俾個家婆喺隔離。其實咁樣唔現實啦，對於生活開支嚟講係唔現實啦。係啊。所以咪話咯，有時嗰啲老人家係咪要遷就下咧？即係遷就唔得嚟，咁你冇辦法㗎。佢就得翻呢個阿媽，咁你點啊？你真係趕佢翻鄉下咩？係咪？好似呢個姐姐佢就識變通啊，就唔係話1加1就死都係等於2嘅。你哋唔係啊？你哋想象嗱，你哋啲男人啊！你哋作為男人想象下啦，以頭先嗰個姐姐咁嘅強硬態度，冇啊，我都覺得依家呢個匿名姐姐講得係有道理嘅。咁咪係咯，咁如果係後座個姐姐同你講，你聽唔聽先？你係老公啊，你都唔想聽啦。係啊，但係呢個姐姐咧，佢講説話咧，佢老公會聽。而且佢老公亦都識方式啫。而且唔係，仲有一樣嘢，仲有姐姐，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你老公肯聽你講。人哋點講嘢啊？我覺得仲有一樣嘢好簡單，仲有一好重要嘅嘢，呢個姐姐識反省，唔單止溫柔，唔係單止溫柔㗎，仲要有講道理㗎。係咁就係咁，唔係咁就唔係咁㗎。唔係，其實佢比我細啊，我年紀大。唔係，呢啲同年紀冇關係嘅，姐姐。呢啲同年紀冇關係嘅，講事實。呢啲係同性格同埋情商有關係。跟住仲有一個問題，我就結婚12年啦，佢仲未到。咁陰毒嘅你。即係佢仲未到咁耐咯，所以佢唔緊要啦，仲係需要磨合。我係建議特別屋企即係啲生活條件已經限制係咁噶啦，咁互相遷就下，特別遷就下。但我哋不如賣貨啦，俾華仔，唔好嘥時間。